欢迎翻嚟发达广场嘅时间噶。咁如果家庭观众有任何股票问题嘅话啦，可以随时打电话嚟俾我哋噶。咁电话就系2804-6566，又或者 send 电邮俾我哋。咁坐我身边嘅嘉宾仍然都系耀财证券嘅分析员李慧娴 Hannah 噶。Hannah 你好，系你好。咁你好 Hannah， 上一节咧就同你讲咗一啲内地嘅电信股噶。咁不如呢一节咧就睇下啲内地嘅电信设备股啦。咁见到咧当中有一只咧就系昂立光通讯啦，今日咧占到咧主动买盘有70%噶。见到股价咧而家突然升咗超過12%上嚟，去到1.96啊！今日最高見過2蚊噶，咁不如睇埋其他嗰幾隻嘅電信設備股今日嘅走勢啦。咁見到啦，中興通訊方面咧升接近3%噶，升6毫去到21.3；京信通訊方面啦，升超過3%，升1.8報6.1噶；中通服方面啦，升超過3%，升1.2報3.92；中國無線咧就升咗超過50%噶，升7仙報1.43。咁見到咧，今日咧成個板塊都係做好嘅，尤其是只昂立光通訊啦。見到今日有一個突然上升，又或者主動買盤佔咁多嘅時間啦，你又點睇咧？你話睇翻昂立光通訊，見到今日嚟講咧，其實股價得意啊，就係大幅抽升啦。最主要原因咧就同翻公司方面啊，就係連續兩日咧就進行翻一個係股份嘅回購。咁我哋講緊今次嚟講咧，個回購嘅個數目咧，其實講緊都唔少咁，講緊夾買咧都超過咧就係340億。340萬股咁多，咁佔成個發行股本其實有成0.4%。咁你話睇翻公司回購股份啦，相對嚟講唔單止啦，就係對股價方面啦，有一個係支撐嘅作用啦。因為你話睇翻買盤方面，你有一個係增加，咁再加上你話睇翻都反映翻啦，就係管理層覺得個股價其實係偏低，咁所以你話令到你就增加翻投資者嘅即係投資信心。咁但係小心留意翻啦，本身嚟講呢只股份啦，中期業績其實出得比較差，一方面你話見到咧就係個毛利率方面有一個大幅度嘅倒退，咁再加上本身嚟講啦，公司都受到庫存方面嘅一個因素影響啦，咁令到你話下半年咧，其實個經營業務咧，其實都有一個係挑戰喺度，咁所以話現階段嚟講，雖然見到個股價有一個係大成交上漲啦，我都唔建議啦，投資者現階段咧就追入有關嘅股份嘅。好啊，咁見到咧今日電信設備股咧整體嚟講咧都有個升幅喺度噶，咁見到咧中國無線升超過50%咧，其餘嗰幾隻咧都升咗3%嘅。其實電信設備股近排有啲咩利好消息咧？嗱，你話睇翻電信設備股方面啊，其實主要都炒翻啦，就係兩個因素。咁第一個因素咧就係講緊啦，就係當你即係三大電信內地電信營運商方面啦，就係即係公布咗中期業績咧，都反映翻下半年嚟講咧會增加翻啦，就係一個係資本開支去應付翻啦，就係成個 3G 業務方面嘅一個係對數據嗰個系統方面嘅一個需求。咁所以你話睇翻啦，當你一系統有一個係升級嘅情況啦，咁即係意味住你話即係電信營運商電信設備商方面啦，個生意啊個業務方面都有機會有一個係比較顯著嘅增長喺度。咁再加上你睇翻啦，就係中聯通方面啦，其實都即係見到佢嗰個成個即係營運策略咧，都轉向啦，就係一啲係低端嘅一個係即係智能手機。咁即係意味住你睇翻啦，本地嚟講啦，就係即係內地嚟講啦，比較多一啲電信營運商、電信設備商啦，其實都係咧就係主攻翻咧就係一啲中低檔嘅一個係即係智能手機嘅。咁你話睇翻啦，就係當你成個即係內地方面啦，嗰個營運策略咧，其實轉向咧就係由增加翻呢個係中低檔嘅一個係智能手機方面啦，咁其實呢方面都有利翻咧，就係電信設備商嘅一個係前景嘅。咁所以我睇翻啦，現階段嚟講，電信設備商嗰個即係股價走勢相對講係會比較樂觀咯。好啊，唔該曬。咁另外聽聽家庭觀眾嘅電話啦。你好啊，李小姐。唔該啊，我想問914啊。係有冇貨噶？我未開，我想開，我話可唔可以買咧？想短炒嘅係咪啊？是啊、好，現價27.4啊，今日咧升咗超過3%，有個明顯嘅反彈喺度啦。咁但係咧，好多大行咧都暢談水泥行業嘅，尤其是瑞信咧就將海螺嘅目標價由37蚊啦下調到28蚊，維持中性嘅評級嘅。咁其實咧，會唔會咧見到嗰啲基建啊，又或者咧內地嘅經濟嚟講咧，水泥股要避一避咧？嗱，你話睇翻近排嚟講咧，水泥股方面嘅前景咧，其實比較多咧，就係即係不明朗嘅因素。咁你話除咗咧，就係一啲係即係限購令擴展到去2、3線城市，有機會會影響翻咧就2、3線城市嘅一啲係商用住宅方面嘅一個投資金額之外啦。咁講緊你話即係保障性住房啦，亦都傳出咧就有機會啦，就係下調翻佢嗰個興建規模啊。咁呢方面咧都對啦，就係投資者方面即係對對投資對呢個係即係水泥股方面嘅一個投資信心咧，其實有咧就係即係喪失嘅情況。咁當然你話睇翻現階段嚟講，見到海螺其實個股價咧就係自呢個係41蚊方面咧，其實顯著咧就係向下調整。你話挨近翻咧就26蚊初步嚟講見到一個支持。你話短線嚟講咧，其實因為股價其實跌得相對嚟講係比較多，咁再加上你話現階段嚟講啦，就係
相對你話即係睇翻嗰個即係憂慮咧，其實主要即係睇翻個負面因素咧，其實主要都係個憂慮為主。咁你話實際上咧，就係對盈利方面嘅衝擊咧，現階段嚟講都仲未話見到一個係好顯著嘅衝擊喺度。咁所以你話唔排除股價方面啊，都會短線嚟講會有一個係反彈。咁你話現階段其實可以咧，就係即係小注去追入嘅，博一個係反彈。咁當然你話睇翻咧，就向上嘅話咧，就初步嚟講啦，會擺翻喺啦向上嘅阻力位會擺翻喺啦，就係裂口下跌嘅一個係即係。裂口下跌一個裂口咧，即係約莫係28蚊至29蚊。你話要升穿呢一個係水平咧，先至可以進一步咧就上望翻30蚊嘅水平。你話如果短炒嘅目標咧，初步嚟講會擺翻喺咧就30蚊。咁但係你話如果跌穿咗26蚊啊，即係講緊今日同埋尋日方面嘅一個低位咧，短炒嘅話都建議咧就先行止蝕，因為一穿得咧就係26蚊呢個位，其實唔排除有機會咧就進一步咧就向下試一啲係比較低嘅水位㗎。好啊，仲有冇其他問題㗎，李小姐？誒冇啦，唔該。好多謝曬你的電話嘅。另外，我哋解答家庭觀眾嘅電郵問題啦。咁有位阿峰啊，就想問下1555嘅 MI 能源嘅。咁佢就2.353啦，最近入咗嘅。佢就問呢只股份嘅前景係點？咁問你咧，會唔會翻家鄉？如果唔係嘅話咧，點樣定止蝕位咧？但你話睇翻咧，其實 MI 能源方面其實我前景係比較係睇好嘅。你話睇翻即係見到，雖然你話見到近排嚟講咧，國際油價方面咧有個係比較顯著嘅下跌啊。咁其實相對嚟話對即係從事上游業務嘅一啲係油股方面啊，即係造成嘅負面影響會比較大啦。咁但係你話本身嚟講，因為公司其實喺現階段嚟講都係處於一個係擴產嘅一個係即係週期嘅，咁即係意味住話嚟緊方面啊，其實個營業額方面嘅增幅咧相對嚟講係比較理想。同埋你話睇翻佢啲油咧，其實唔驚話賣唔出嘅，因為本身嚟講啦，佢最大嘅一個客户其實睇翻就係中石油啊，咁講緊你話睇翻中石油咧，其實佢嗰個下游業務即係煉油業務方面啊，對呢個係即係上游個原油方面嘅需求咧，都仍然係相當之龐大嘅。咁所以其實呢一方面咧，都係即係 secure 咗佢嗰個即係油產方面嘅一個係銷量啊。你話現階段嚟講咧，其實見到今日嚟講啦，就半週成交都唔算話係細，並且話有一個係升勢出現。咁你話短線嚟講咧，可以咧就係嘗試翻咧，就係講緊早前方面嘅一個係高位，即係2.4嗰個阻力位。你話要升穿翻咧，就係2.4個水平先至可以咧，就進一步上望翻咧，就係2.6。咁所以現階段嚟講咧，我都建議可以咧，就係繼續持有。你話初步嚟講睇翻2.4咧，如果升破咗2.4，先至進一步咧，就係上望翻2.6。咁當然你話睇翻，如果你要定翻個止蝕位嘅咧，挨近翻咧就係講緊係早前嗰個低位，就挨近翻2蚊邊啊。就係即係我都建議，如果跌穿咗2蚊邊，唔單止話即係失守咗10天線同埋20天線，並且咧就係進一步跌穿翻咧，就係講緊係9月6號個低位。你話即係。那個技術走勢其實相對嚟講係會即係轉得比較差，咁所以如果將個指示位擺翻喺2蚊嘅水平咧，相對嚟講個即係直播率，你話即係將個指示位擺翻2蚊，並且繼續持有嚟講，你話相對嚟講個直播率算係比較大咯。好啊，唔該曬 Hannah， 咁呢節節目時間差唔多啦，要問翻 Hannah 啦，頭先講過嘅股份有冇邊隻有持有啦？冇嘅。好啊，唔該曬，咁轉頭翻嚟啦，就係板塊直擊嘅環節啦，就會有我哋耀財證券嘅高級分析員啦，陳偉聰 Jason 啦，同大家啦分析下啦食品股嘅板塊最新動態啦，同埋行業發展噶，咁見到咧，恆指嘅最新升緊324點噶，去到20034點，期指方面升245點噶，暫時低水96點，轉頭翻嚟見啦。